新鮮滾熱辣，十字門豪宅灣曬1號出咗個筍盤洋房嚇，143平方4房3廁雙套間，入門嘅位置開始帶大家睇，哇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筍啊！嗱約 Billy 睇樓，咁啊專梯專戶，出咗 lift 之後咧，呢個入戶空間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嘅。入咗門之後咧，右手邊有個 store room 啦，咁啊再過翻嚟就係我哋第一間套房啦。嗱，攝影師睇睇我哋嘅洗手間，非常之靚仔。嗱，呢個房間全尺寸嘅採光嚇，南向非常之舒服，望到橫琴山同埋橫琴大橋嘅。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先展示一下我哋嘅客廳先，無主燈設計，全屋嘅中央冷氣幫我哋做好晒，6.5米嘅開間，靚唔靚仔，舒唔舒服？出翻嚟，我哋露台嘅位置有1.8米嘅闊度，咁啊俾大家睇睇我哋嘅視野。前邊咧係會將來會起間學校嘅，最高咧係5層，咁我哋嘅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。左手邊亦都係可以望到小區嘅園林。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客廳嘅開間係有3米嘅，舒唔舒服？重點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廚房啦。Bosch 嘅3件套俾大家睇一睇，呢個雙門大雪櫃先。靚唔靚仔？講緊橫琴嘅橫琴璽啊，佢嘅雙門雪櫃咧都用卡薩地。咁我哋灣曬1號咧係用 Bosch 嘅。咁3晚爐頭啦、抽煙機，仲有就係洗碗機，仲有同大家介紹下 Bosch 嘅蒸焗爐都係有嘅。仲有就係史密斯嘅熱水爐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噶啦。再加埋淨水器，仲有廚房冷氣。嗱，呢啲交標正唔正？仲有無線充電。現樓啊，即買即收樓嚇。講緊當年買呢個單位嘅時候咧，開盤係42000，依家真係筍。有興趣嗱唔 call Billy。嗱，睇翻我哋客廁，嗱呢個第2個洗手間，客廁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啦，採光非常之靚仔。再過翻嚟我哋第2間房，亦都係非常之方正啊，南北通嚇，所有房間嘅採光都係非常之正。第3間房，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8扇門嘅衣櫃幫我哋做好晒，南北通。方唔方正？呢個房間14個平方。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套廁啦，套廁係帶浴缸嘅，仲有呢一個採光窗，靚唔靚仔？非常之舒服，係咪？仲有啦，嗱，維寶嘅智能馬桶啦，碧堪幫我哋做埋，仲有電熱毛巾架。嗱，用過電熱毛巾架嘅人咧，就知道電熱毛巾架幾咁正啦。咁啊，講緊呢個單位，依家真係非常之筍。大家都知道十字門豪宅灣曬1號，當年開盤係幾咁矜貴。賣緊樓花嘅時候都要賣緊42000，依家現樓即買即收樓啊！好筍，記得嗱約 Billy 睇樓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